过了许愿桥，不如借花献佛，祝各位心想事成，美梦成真。临近水源边的依山，山有小口，仿佛若有光。边乘船从口入。我们现在来到实验解洞，这洞全长120米，里面无任何灯光与人工修饰，纯属天然。游览岩洞时，请大家注意安全，不要将头手伸出船外。游览过程中不可以打開手機的閃光燈、手電筒，會影響船長開船。係喎，黑蒙蒙喎。黑掹㗎，咪有燈㗎，靠埋你冇有燈㗎，燈唔係你靠埋你，燈佢有燈㗎。哇！好神秘啊！有咪有燕子啊？定係蝙蝠啊？咦，咁咪有燕窩咯？肯定有㗎，派派嚟㗎。派派。攞人哋嗰啲人水咪話咁辛苦咯，真係。就平時都飛啊飛啊。而家啲今日咧，點解有呢啲洞嘅？但係而家啲水唔乾淨。你嗰啲天然嗰啲環境咧，真係諗唔到入邊有咁樣，好靚喎！哇，飛來啦，子來啦！到揾得嗰個就靚啲，呢個就神秘啲嚇。唔係好深，但係見到底。呢度先係叫世外桃源。初级峡采通船，船行数十米，豁然开朗，缘溪行，望路之远近，忽逢桃花林。哇！嗰啲係咪真定假桃花？我們可以一起和這邊雙方的土著人打個招呼。桃花係啊，世外桃源。桃源呢啲肯定係假㗎啦，假㗎，一定係假㗎啦，私愛桃源啊！呢度咁靚啊！咦，有個人喺度喎，有歌仔呢度喎。哇！歡迎我哋入嚟啦！即係話俾你聽，有賊到啦！桃花島喎，入咗去嘅沙島，佢依家叫報沙啊嘛，有客到，有客到。我桃花島住啊，出嚟唔知喎。一睇就假啦，幾假喎！桃花好假，價錢假到好假，影相咪啱。所以佢一年四季都咁靚啊！花晒頭花啊！桃花都係假㗎桃花。除咗我哋真愛之外，佢都係假假地嘅。嗱，嗰幾棵蕉就係真嘅，嗰棵蕉啊，蕉樹係真嘅，嗰個蕉樹啊，蕉樹啊，真嘅。嗱，呢棵蕉都係真嘅，哦，係啦，咁瘦嘅啲蕉樹，冇蕉添。